洪福與五級火之後，我身邊好多人都好焦慮、好痛心，包括我。今呢條片我唔想增加焦慮，我唔再講火災會有幾咁危險，唔講火災有幾咁可怕。我想用喺日本學到嘅一句話，陪你去揾返個心，一齊去度過呢段艱難嘅時刻。以前我成日以為一期一遇，淨係飲茶嗰陣時扮下嘢嘅客氣話，直到我遇到有一次見到一個日本嘅老人家同我講，其實呢個世界好殘忍㗎，有好多人其實已經同你見完呢世人最後一面，只係你當時唔知道。聽完呢句話，我心真係有啲離咗一下。原來我哋以為嘅來日方長，好多時候都淨係後會無期。所以發生呢啲事，應該係好正常嘅。但既然無常都係正常嘅常態嘅話，咁我哋換下個角度去過日子，不如我哋今晚返到屋企，望真啲你身邊嗰個人，就算係佢食嘢幾咁核突，或者佢日日都係餓你、嫌你煩嗰把聲，以前你可能會覺得好煩，但係分分鐘係其他人求都求唔到嘅一期一會，將每一次見面都當成最後一次咁去珍惜，唔好等下次啦。今晚食飯放低部手機，好好地望多佢兩眼，平安幸福。我喺度，我哋都喺度，加油！